份愛不止抱歉萬次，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。話任人講幾多詆毀咒罵，仍舊堅持。在我害怕之時，盡我可以。你面對我受挫，比起我更在意。然後你跟得住，有點望向天，盼望放晴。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，但你不自量，仍然去試，令我因着淚從頭開始。誰好得太過分？誰死心塌地作我回憶？冷淡仍未笑着，若要哭得比我狠。誰不准我慰問，只准我放心，蠢到為我分憂解困。即使我明明有錯，一雙腳如何奮進還在身。誰天黑會抱合，天光太敏感，總渴望有多些指引。為逃後我向自己捉人，我保怎過人生，我怎麼去愛人，才不管我在哪裏被困。但願牢牢抱着，讓你知，通通不要緊。填補所有責任，修補我缺失，不再讓我天空灰暗。想反過來嘗試愛，感激你仍然與我無限近。冇㗎啦，冇咁嘅就差唔多啦。唔講時間啊，我哋唔講時間啊。喂，話說琴日咧唱首李香蘭，都係有人 po 我嗰段唱粗嘅。喂，真係好，我今日唔會錯嘅。呢首歌係大家估下係咩歌啦？俾你哋估咗先，我再講點解。有冇人估中文係廣東話定係國語咧？國語啦。廣東話？國語？唔係。國語。劉德華。有冇人以為係我聽到有啲人講話係我哋嘅四大天王嘅其中一首。我之前咪唱咗咯。之前唱咗啦。我每次俾你咁易估到，我就唔係姜濤啦。估唔到啊！邊有人估到我琴日唱李香蘭嘅啫？係咪先？即係冇人估到啊嘛，所以你哋唔會估到嘅。但係我好想睇下你哋點樣估啊！唔係廣東話，亦都唔係國語。哦，英文？係泰文。哦。你信唔信啊？你信。信啊？唔信啊？唔信。OK， 唔係係啊，我冇咁叻嘅，我真係唔係嘅。咁係一位我今年佢係一位我相信係所有舞蹈界、音樂界我哋嘅每一位都好尊敬嘅一位，稱之為藝術家嘅嗰一位天王巨星。佢今年有一套戲，唔知大家有冇睇？